好啦，又到另一 part 啦。今 part 咧，我哋喺揾沙漠之前咧，就揾到個遺跡。個遺跡。哇！我記得遺跡裏邊冇亂行，最緊要就最緊要有火把。係係啊。我而家背包裏邊有多個馬甲，又係鑽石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喺揾到之前咧，就揾到個spawner。鑽石。鑽石。哇！拎走埋呢啲嘢。我擺翻啲長碟落去先，好鬼多。我拎走呢啲先，好重要呢啲。細啲位嗱，呢啲嘢好重要。紅石都攞埋。啲嘢你度啊！你慢慢刮你啲嘢啦。喂，冇你行。我冇行。喂，繼續啦。喂！咩啊？冇撳喎。我等我少咗之前。咁又點啊？冇問題嘅其實。唔理啦，夠衝啦。喂，我有線啊！有線。攞晒啦。點解得骨頭都見到？哇！我頂你個掣！呢條路去邊？我中線。呢條路去邊？啊？呢條路去邊？我掘下先。冇嘢㗎 ，fake 㗎呢條路。嗱，佢呢個係啱啱嗰個撥線嗰個位啊嘛。而家次次都我中箭嘅喎。我點知你？你次次一整到個陷阱線嘅，我中箭我真係頂你個掣。好，我翻上去。繼續揾沙漠。好啦，我哋喺無意中竟然又發現多一個遺跡啊！係揾沙漠中咁樣無意中啫。無意中，我哋唔係揾遺跡噶嘛，我哋揾沙漠噶嘛。我係揾沙漠噶嘛。跟住我要打頭陣，等我嚟。依家我嚟，時開，等我嚟啦。我唔再食花生。我係3粒鑽石啊！遲啲都3粒鑽石俾佢。我唔要啲咩唱片，呢隻唔好聽嘅，我相信。我又掘晒裏面啲嘢先。好彩你唔係再 TNT 啫，撥線嗰度。係咯，唔係死晒。裝箭。其實衝入去冇乜所謂啦。食箭咩嚟嘅？箭啫嘛，未食過咩㗎？都有用嘅，就呢嚿嘢，我笠埋先。邊嚿嘢啊？咁嚿射出係發射器都有用，好似有啲力地。話時話其實佢呢度機關係咩嚟嘅？我唔知喎。推個嗰個叫咩啊？嗰嚿嘢上去都唔知啊，推上唔知有咩用。你咁樣刮下再有嘢嘅咧？喂，你乜懟塊面俾我？哇！會有 TNT 啊！哇！有紅石喎呢邊。我連翻呢個箱嘅。係？咁真係連埋其實兩個。條紅線係去呢邊嘅喎。即係切斷條紅線，令到冇箭射佢出嚟咁樣嘅。唔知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發掘呢個咩沙漠啦。好啦，翻嚟啦我哋。係啊。delay 想唔想講埋你？我想迎邊咁跳落嚟啊！係啊，我哋終於揾到沙漠啦，幾開心！你個沙漠係咪好細個先？我唔知噃。睇個地圖就唔係好細個啦，好似。又唔似啱啱嗰個咧大沙灘。大沙灘。邊個肥我？哇！肥我咁狠。唔理。咁狠啊！咁狠啊！肯德基啊！肯啊！想提嗰個唔係佢肥你咯。咁咪肥我咁。係第二隻咯。又講副官啦，唉。哇！好大嘅。哇！係啊！有絲肉食。我哋起一個臨時屋企先啦。好，你想起喺邊？我有石頭，用石頭起啊！石頭。
走。嗯。你喺邊好啊？唔知你咩？我求其搭一間出嚟。你做乜點火？喂！我睇下隔離。哇！兩隻，嗌爆啊你哋！有鑊熟啦！整翻間屋仔先。一間四，小嘅四，哇！做咩？我就死啦！喂，芝芝，唔好啊！做乜鬼嘢你？喂，仲有一半格，唔理啦，走啦，我走啦，走啦。再見。哇！大鑊，冇追住我，唔好追住我，冷靜，兩架血，冷靜，唔好，做咩走到咁啊你？哇！大鑊落咗水，救命啊！冇啊！哇塞！後面啦，哎呀！後面啦，喂，唔好黐埋一齊。神閃，打副官最緊要唔好黐埋一齊。神閃，又嚟 Keeper，回一回佢先，哇塞！回一回佢先，咁我冷靜少少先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好咁啊！要冷靜啊！咁多位，哇 BBQ 啊！哇！小心你都着埋火。有排行喎。唔使驚，點翻隻舊招式 T.P. 哇！我驚我都死埋添啊！匿埋先。驚啊！驚啊！哇！就死啦，夾半啦，好多怪啊！叫咗你唔好引咁多怪出嚟嘅。講咩事啊？揾火燒，哇！哇，係喎！哇，好彩！唔好啊！呢件事冇問題。求其搭交出嚟先啦，唔好。哇！唔好搭喺度啊！屌啊！講粗口。冇啊！冇！救命啊！喺度啦就算啦。點啊？點睇啊你？喂，好狗啊你！救命啊！唉，竟然又要出動喎！我有轉寫身㗎。係喎，哎呀，死啦！喂，唔好一鑊熟啊！咩啊？唔好一鑊熟㗎！點轉成嘅？我執翻啲嘢先，唔知啊。我個鑽石甲咯，最緊要。喺鑽石嗰度，鑽石嗰度。安全，走。走。哇！等我引爆一隻先。哇！走啊！我着翻對鞋先。着翻件衫。衫咧喺呢度啊。件衫，我件衫。喺我度。喂，上去啊！救命啊！黐孖筋人！哇！跌咗街。爬呢邊先。我爬上去先。哇！呢邊有得爬上去。哇！高處跌死咗。哇！點解你隻 Creeper 跌咗落嚟啊嘛？哇！安全，暫時。冇嘢嘅，鑽石。冇嘢嘅，哇！喂，咁炸爛晒啲鑽石。冇啲鑽石喺我度。砌嘢啊頂！朝頭早，黐線。哇！隻蜘蛛，嗰隻眼啊！哇！係時候砌嘢，砌翻間臨時屋出嚟先。黐孖肺啊！好多難度又唔係教到好難啊，簡單啫嘛。I don't know。你做咩拎啲中介啲眼出嚟？中介視眼。中介 B 眼。入下先。哇！冇邊喎。